呢度係打麻雀有409同 OK 你啦，好，今日係7分鐘嘅長視頻，週末愉快。好，起手牌冇翻牌，打個靚女先。呢度冇得做位。OK， 好嘅，媽媽，加油！呢個長啊。打翻佢啦。哦，俾上家降咗。有冇降啊？好靚啊！好摸對6索咁就打下3索啦。碰 ，OK， 而家再碰就叫胡，碰，叫，一個正張嘅14筒，角坐穩啊，冇事發生，估唔到6筒都講得出喎。OK， 4筒摸到8隻馬嘅，咁靚牌唔食，我搭車走㗎。講起車，最近有車貶值得特別快，一個月跌價1到2萬，再唔賣就變賣正姐啦。我嗰部21款寶馬3係喺瓜子賣咗16萬，瓜子比車商比嘅價高咗10%，點解賣得咁高？因為我瓜子賣俾個人，冇中間商低價收加價賣，聽講買家都慳咗唔少錢啊！如果你哋要買車，我強烈推薦瓜子，賣俾個人價更高。OK， 而家碰過入個叫胡。未打啫。唔係做啊嘛，好仔。你講幾號啊？今日幾？即係北都冇得碰咩？好 OK， 摸到7索，而家叫胡正張嘅500筒。上碰下自摸啊。OK， 11隻馬嘅。第3鋪。哇！啲卡窿多到。碰，打一馬，咁衰衰地都入隻叫胡嘅。教練啊 ，help！ 好，入隻卡窿4筒，咁我打隻9索先啦，下家碰咗。哎呀，好喊啊你哋，做乜反啊？反咗。OK， 咁啊而家叫胡，我打隻5萬啦，啲筒子挨得比較埋，等陣改造空間大啲。好 OK，咁我打1筒啦，而家食2、3、4、5、6、7筒。或者俾個碰下都 OK 嘅。公降發財先。哇！對家後對7索，我打熟張喎。咁隻拖牌嘅真係高隻嘅咯。OK，摸4筒自摸，
6隻馬嘅，加埋發財。最後一鋪，咁摸隻靚三索先。打翻大好冇？做個雕啊！頭先打一索，咩事？下家碰咗9筒，唉，咁我入隻叫糊，我唔碰上家啦。感覺呢個牌要叫糊都唔係話特別易嘅。好，咁我打隻一筒啦。你哋肯定問隻三索做咩死都唔打？咁靚三索我點打啊？好 OK，摸返隻一索返嚟。咁我打8筒啦。白板打7筒，叫糊。碰碰碰碰碰，一定碰，打一索啦。而家拖3索。睇下個電視可以真係唔係好大個。電視都得㗎，係啊，個電視得㗎，透明啊。小米都得㗎，小米呢排。估唔到係我食啊！遲來先上岸啊！10隻馬哈，點讚接波啦，拜拜。